咁我哋只要明白無我無人，無眾生無壽者，冇有情嘅，冇眾生嘅，冇事情發生嘅，一切法本來寂靜嘅，只不過係心嘅分別嚟嘅。咁如我之前所講啦，即係第八識阿賴耶就係負責俾嘅啫嘛。咁你去面對一啲嘢嘅時候，你有種種嘅感覺；你面對呢個人嘅時候，你有呢個感覺；面對呢個人嘅時候，你有嗰個感覺。因為你過去嘅業啊嘛，過去嘅造作啊嘛。咁你有呢個感覺現起嘅時候係咩情況？就係第八識俾你嘅。咁第八識冇善冇惡嘅，佢就係負責俾嘅啫。咁佢咁樣俾呢個情況你嘅時候，咁你明白佢嗰個運作，佢嗰個緣起，咁你就知道啊，其實佢就係因緣和合啫嘛。佢就係過去嘅造作，然後形成而家呢個咁樣嘅感覺。佢唔係有主人嚟，佢亦都冇情嘅。但係我哋覺得有呢個感覺嘅時候，咁就有排斥或者有中意。佢只不過係一個機關嚟嘅啫。因為此有故彼有，咁你有二邊嘅時候，有中間有我執嘅時候，咁就會生起中意唔中意啦嚇。咁種種嘅情緒就生啦。亦都唔好求一個我去唔執着嚇。咁頭先講啦，就唔係話修行要將自己變成一個超人咁樣樣嚇，唔係話有一個我去唔執着就好啦。我哋成日執着嘅時候喺度啊，如果我可以唔執着就好啦。咁呢個就已經係一個大問題啦。咁我哋唔好有呢個諗法。咁我哋明白成件事只不過係緣起本來無事嘅，嗰一念煩惱咧就無從生起啦。因為佢冇因緣去聚，咁我哋個工作就完成啦。咁我哋只要令到個煩惱咧冇因緣聚咧就搞掂。今日最重要嘅嗰一點就係我覺得啦，就係冇因緣聚呢一點，我覺得好正嘅，就係哇你可以無我嘅時候，咁嗰個煩惱佢就缺咗一個條件令到佢和合啦。咁當佢甩咗呢個條件嘅時候，咁佢聚極都聚唔到，咁嗰個業同埋業障就黐唔到你，咁嗰個習慣亦都可以破除。咁唔係話我遮住對眼叫自己唔起念頭，唔係咁樣樣，而係因為你智慧觀察，因為你智慧觀察成個運作嘅時候，你成個心嘅結構嘅時候，咁所以咧你知道無我，你知道無我佢就起唔到噶啦。你唔知道無我佢就起到噶啦，你知道無我佢就聚唔到噶啦，你肯定唔到個我嚇。咁你點樣肯定唔到個我咧？就係你明白第八識嗰個運作啊，乃至明白無常啊，明白緣起啊，咁有種種嘅角度嚟去證實呢個無我無常嘅佛法，完全就係講緊呢樣嘢噶啦。咁另外啲煩惱心所冇條件生起，咁你呢一念煩惱起唔到咧，咁樣就係叫做解脫啦。你嗰啲煩惱起唔到，冇辦法起，咁呢個就係了生死嘅核心原理。佢個核心原理就喺呢度。點樣去除一切煩惱咧？咁我咁多煩惱點樣去除咧？原來有巧妙嘅。咁你令到生死輪迴咧圓缺不生。你冇咗個我嘅時候，你唔使去逐個煩惱去處理，你一眼燈就可以破萬年暗。你一個我抽走嘅時候，咁無量劫嘅輪迴咧就揾唔到主人。咁你揾唔到主人，咁就搞掂啦。咁生死輪迴就唔會生啦，因為你明白本來無一物無我無心嘅道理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瀏覽翻成條片嘅完整版本，咁就撳以下條 link 啦。好，阿彌陀佛，多謝晒。